小朋友睡前故事。最邋遢嘅豬仔 Tino。 太陽懶洋洋咁喺山之間探出嚟，啲公雞已經叫咗3次，啲母雞喺度作谷，有隻牛打喊路大到連蝴蝶都嚇走埋。喺農場最多泥濘嘅角落，喺水潭同枯葉中間，有個叫 Tino 嘅細豬仔喺度瞓緊。Tino 係隻粉紅色嘅豬仔，或者至少曾經係，有對大耳，條擰咗個螺旋嘅細尾，同埋對成日因為好奇而閃閃發光嘅百厭眼仔。但係最重要嘅係 Tino 對泥漿有種巨大嘅熱情，佢瞓喺泥漿上面，同泥漿玩，發夢都係發泥漿。嗰朝聽到公雞叫，佢好大聲咁伸懶腰，伸展佢又短又粗隻腳仔，跟住打咗個長長嘅喊路。唉！佢一邊喺自己嘅水凼度享受咁打滾，一邊咕嚕咕嚕咁講：啲泥漿溫度啱啱好，唔會太凍，又唔會太熱。伴隨住啪啦同噗嚕嘅聲，Tino 由一邊碌到另外一邊，直到成隻豬變晒閃靈靈嘅啡色。我勁中意呢啲泥漿，佢笑住講，個豬鼻仲起緊泡泡。呢個時候，一把開心嘅聲音同一聲輕柔嘅馬嘶聲喺佢隔籬籬笆響起。早晨 Tino， 係洛斯達，佢最好嘅朋友，農場最靚最勻稱嘅母馬。佢身白色嘅毛同金色嘅鬃毛喺陽光下閃閃發光。佢成日頭髮上都綁住幾條彩色絲帶，係農場主 Elaine 每日朝早幫佢擦完毛之後幫佢編嘅。早晨，洛斯達。Tino 應到，唔覺意沾咗啲泥漿落佢度。想唔想試下我啲新嘅滑潺潺嘅泥漿啊？係最好嘅嘢嚟㗎。洛斯達向後跳咗一步，避開陣啡色雨。Tino， 佢抗議道，一邊甩甩身。又一日唔沖涼，已經第126日啦。沖涼？佢真係好驚訝咁重複，為咩啫？我係隻豬嚟㗎，啲豬就係有豬味㗎嘛，係咪？洛斯達深深咁嘆咗啖氣，佢哋已經傾過呢個話題1000次啦。係豬唔代表要臭㗎 Tino， 意思係貪玩、聰明、好奇。但係一隻豬都可以好乾淨，注意衛生㗎嘛。Tino 笑到咁大聲，連池塘啲鴨仔都匿埋咗喺水草後邊。衛生？哈！啲豬天生就係要臭㗎，如果唔係，點解叫我哋邋遢豬呢？陣泥漿味就係我哋嘅天然香水。哦，嗰隻香水香到連啲花都喊啊！隻母馬講笑咁講，隻細豬仔側起個頭望住佢，心底裏佢知洛斯達講得啱，但係水同肥皂有啲嚇親佢。有一次，農場主 Elaine 同佢沖涼，啲水入咗佢個鼻哥窿，真係好恐怖。從嗰次之後，Tino 就發誓永遠都唔再沖涼啦。洛斯達望住佢，繼續開心咁碌嚟碌去。佢對耳仔滴緊水，個鼻哥窿俾乾咗嘅泥漿冚住，條尾喺咁多污糟嘢中間幾乎都認唔出嚟。冇幾耐，一切好似好平靜，直到 Tino 決定以勝利者嘅姿態登場。世界早晨！佢由自己個泥漿凼度行出嚟，大叫，笑到4萬咁口。個身滴啡色嘅水珠，佢每行一步，地下就留低啲黐立立嘅腳印。
啲原本喺度靜靜地作嘢食嘅母雞見到佢行埋嚟，即刻四圍走。救命啊！Tino過嚟啦！隻公雞咕咕聲咁嗌，大家匿埋啊！隻鴨拍翼飛落湖度避難。鴨仔落水，我走先啦！大家搞乜鬼？佢細細聲問自己。哇，唔係啩？佢即刻抗議道，冇咁誇張㗎咋。呢個時候，所有動物開始慢慢行開，冇幾秒，Tino 就剩低自己一個。點解冇人想同我喺埋一齊嘅？佢一邊踢粒石仔，一邊講。喺樹影下睇晒成件事嘅 Rosita 隻母馬慢慢小跑步過嚟。唔係佢哋唔想同你喺埋一齊，Tino。佢溫柔咁講。等我諗下點講先唔會得罪你。係你陣味太犀利，嚇親佢哋啫。Tino 耷低個頭。好彩你唔想得罪我啫，我唔想嚇親任何人噶，Rosita。我只係中意泥漿，同唔中意水啫。況且如果我沖涼，我就唔再係隻豬啦。Rosita 好有愛咁望住佢，你梗係仲係隻豬啦，你只會唔再做農場最邋遢嘅豬豬，你淨係需要學識照顧多啲自己衛生啫。但係佢哋未嚟得及繼續傾，農場主 Elena 就喺條主路出現，要緊隻細靚。注意注意！佢宣布今日有村入面學校啲細路嚟參觀啊，大家各就各位。Rosita 興奮到擘大對眼，細佬好期待啊！ Tino 都好開心，佢好中意啲細路。太陽曬得比任何時候都要猛，校巴喺農場門口停低，啲細路笑住落車，孭住彩色背囊，戴住帽擋太陽。農場主 Elena 笑住迎接佢哋，歡迎小農場主們，今日你哋會識晒我哋所有動物。啲細路好興奮咁拍手，第一班細路跑去雞棚，啲母雞好開心咁昂首闊步。細路仔餵佢哋食玉米粒，仲收集雞蛋。跟住佢哋去牛棚，隻奶牛由得佢哋擠奶。之後佢哋探鹿仔，隻鹿優雅咁叫咗聲，由得佢哋幫佢刷毛。終於輪到 Tino 同 Rosita， 農場主好自豪咁指住呢度有 Rosita，我哋最優雅嘅母馬，同埋 Tino， 佢遲疑咗一下，最邋遢嘅豬仔。啲細路哈哈笑住跑過去佢哋度。Rosita 好得意啊！個紮住孖辮仔嘅女仔話，佢聞落有花香噶，同埋佢個蝴蝶結閃靈靈，有1000種顏色噶。另一個加把口。Rosita 笑咗下，優雅咁搖下條尾。但係當 Tino 好開心咁行埋去等摸下嗰陣，啲細路向後退咗一步。哇！一個細路揞住個鼻嗌，臭到嘔啊！好似係變壞咗嘅朱古力入邊沖完涼咁。另一個笑住講，唔好摸佢啊，你會整污糟隻手同埋惹到啲豬味噶。個女仔一邊退後一邊警告。Tino 即刻停低咗。佢感覺到心縮埋一嚿，而 Rosita 呢，就俾啲細細隻手圍住摸下佢。佢想望下 Tino， 但佢已經耷低頭行開咗去個水凼度。Rosita 抬起頭，睇到一滴唔係泥漿嘅水珠由佢朋友個鼻哥窿度跌落嚟，係一滴眼淚。當啲細路走咗， Tino 仲喺同一個位。Rosita 慢慢行埋去。Tino， 我真係好唔好意思啊。佢嘆咗啖氣，冇事噶，Rosita，
啲細路唔中意豬嘅啫。佢擰擰頭，唔係 Tino， 唔係因為豬，係因為你唔打理自己。人人都中意同聞落花香味、注意衛生嘅人同動物喺埋一齊，要有乾淨嘅牙齒、柔軟嘅皮膚，同埋一種令人想攬住嘅好聞嘅味道。我會幫你，我哋要去話俾嗰啲豆丁知，豬都可以聞起身香噴噴噶。跟住佢笑住由牛棚後邊攞咗個大桶同埋個黃色海綿出嚟，歡迎加入反邋遢計劃。佢嘗試鼓勵佢個朋友。羅斯達將個桶擺喺 Tino 個泥凼隔籬，倒咗啲乾淨水落去。即刻太陽嘅倒影，連啲水好似魔法鏡咁閃閃發光。唔使驚 ，Tino， 佢把聲好溫柔，我哋慢慢嚟，好冇？ Tino 好小心咁伸咗隻腳仔埋去。咦？佢有啲緊張咁笑住講：啲水暖粒粒噶。羅斯達用個海綿抹咗佢個背脊、對耳仔同埋條尾後面，啲泥漿慢慢咁滑走，露出一隻粉紅色、閃閃發光嘅豬仔。水入面嗰個係我嚟噶。佢見到自己喺水入面嘅倒影，好驚訝咁問：係啊，嗰個就係你。羅斯達答，同埋你聞起身好香啊！過嚟睇下呢個笑容。Tino 好自豪咁擘大個口，但係羅斯達向後細細跳咗一下。哇！天啊 ，Tino！ 佢笑住嗌：你啲牙之間嘅泥漿仲多咗你嘅身啊！ Tino 望住自己喺水入面嘅倒影，見到自己啲牙啡色嘅，仲有早餐啲碎屑。哎呀！佢好尷尬咁咕嚕咕嚕咁講：冇事噶。羅斯達好有愛咁講：我都會教你點樣刷牙噶。呢個時候，佢哋聽到笑聲同埋嚟緊嘅腳步聲。啲細路跟住農場主 Elena 翻咗轉嚟，喺翻上校巴之前同啲動物講拜拜。嚟啦 ，Tino！ 羅斯達好興奮咁細聲講：係你嘅機會。你哋走之前，小農場主 Elena 話可以同羅斯達同 Tino 講拜拜。啲細路行埋去，有啲諗起之前嘅事，仲喺度笑緊。隻邋遢豬仔喺邊度啊？一個細路仔以防萬一咁揞住個鼻問：係嗰隻聞落嚟臭到嘔嗰隻啊！另一個笑住講。但當佢哋正面望過去嗰陣，成班靜晒。喺嗰度嘅 Tino 喺午後嘅陽光下閃閃發光，皮膚粉紅色，條尾捲到好似個開瓶器咁。啲細路個個對眼擘到好大咁。呢個係 Tino 嚟噶？個紮住孖辮仔嘅女仔問。冇可能噶。另一個話佢好乾淨喎，同埋聞落嚟，個女仔微微俯身聞咗下。有花香。羅斯達好自豪咁笑。Tino 個心跳得好快，向前行咗一步。啲細路即刻圍住佢，一個摸佢個背脊，另一個俾咗個蘋果佢。個女仔仲錫咗下佢個額頭。你係世界上最靚嘅豬仔，佢哋笑住講。Tino 抬起個頭，好開心。校巴響咗聲喇叭叫佢哋，啲細路快手上車，喺窗口揮手講拜拜。再見 Tino， 再見 Rosita， 我哋好快會再嚟噶。當引擎聲喺條路度消失嗰陣，Rosita 擰轉身對住佢：你成功咗啦 Tino。 隻豬仔嘆咗啖氣，好開心。多謝你 Rosita， 我唔再係農場最邋遢嘅豬仔啦。雖然隻豬仔望咗去一邊，嗰度係佢個舊泥水凼，喺夕陽下閃閃發光。Rosita， 佢把聲百厭咁講，
我可唔可以跳落去玩下？好細一下咋？梗係得啦，Tino，你係隻豬嚟噶嘛？豬仔最中意玩泥漿噶嘛？洛斯達笑住講。最緊要嘅係，而家你識得玩完之後就要沖涼啦。Tino 興奮到跳咗一下，應承你，1、2、3，沖啊！Tino 嗌道。就係咁，各位小夢想家，喺泥漿同濺水聲之間，Tino 學到咗，就算係一隻豬，都唔代表要聞落臭或者污糟邋遢，因為照顧好自己都係一種愛自己嘅方法。佢想玩幾耐泥漿都可以，係噶，但係而家佢知，玩完之後沖個靚涼，就會令其他所有人都想同佢喺埋一齊。我哋大家都中意呢樣嘢，係咪？而家音樂繼續落去，等大家可以發個好夢。早唞。